我呢度啊係好得意啊！超多日本貨，或者去睇啊，睇其他嘢。係出面冇咁容易揾得到，好特別嘅呢度。佢入嗰啲貨咧唔同出面。好得意啊！呢個係咩嚟嘅喎？呢啲係入嗰啲 custom 貨啊，係咪啊？嚇，係我 Halloween 哋好 custom。中意行呢間 shop，好多卡哇好得意伊喎嘅貨啦。行啦喂，你行一個圈就好開心噶啦，呢度行啦！你唔好黐實買我親都幾百蚊先走噶。係咁黐實。有冇咩啊？你少啲錢都唔掂啊！入到嚟呢間鋪頭啊，真係包紮喺你屋企啊嘛，你抌晒啊！幾百你蚊美金，你冇咩？邊個啊？ 200-300咁咯。一盒講計好似，都冇乜必要都唔好嚟嘅，其實。跟住我唔記得帶咁我都唔會係新㗎。咁我就哇，起碼得10支紙啊，6支咗啊，嚇？你咪抌咗啲，諗住抌啦。諗住抌啲咪抌啦。你而家要咩？樣樣貨都好齊嘅，因為同其他你而家點會想要啊？本鋪頭就有少少唔同啊，入啲貨。咁你屋企冇咩？唔記得貼啊！今日嗱，我走出去嗰時，咁你今日唔記得貼，你翻屋企貼啊？係啊，今晚翻屋企。咪翻屋企貼飽佢咯。想問下你有冇啊嘛？你咁問我有冇做咩啫？有而家夜媽媽都唔會行啦。唔係呢？行啦！哎呀，誒，想睇下嘢，你靜少少睇下嘢都唔得嘅，一路係咁一輪嘴一輪嘴咁，一輪嘴。你買嘢食啊嘛？你咪攞嘢食咩？係啊，要 shopping 卡，一齊食啊嘛！要 shopping 卡，但係都唔可以。呢個係咩啊？你快啲買啊！喂 chips 啊！哎呀，我話嚟買薯片啊，就係要食啊！呢個係咩啊？咦？呢個係韓國定日本啊？韓國味喎，呢個話唔好行咁遠啊嚇！睇嘢食啊嚇，自己睇到咩自己拎住先。我覺得行呢度係最大樂趣嘅，已經係。